樣到，歡迎到樣到，又翻到嚟呢個二世紀世界咁樣嘅。咁今日就係呢個《狩獵史萊姆300年》，不知不覺成為咗呢個 Level Up、Level Max 嘅嗰個魔女嘅，我哋就一去玩一玩佢，抽抽佢啦，冇錯。其實今次要講嘅話，點樣講咧？對我嚟講，吸一程度還好嘅，要講真係還好，但係係咯，因為我冇過分期待，有乜好抽？要講嘅話係啦，咁其實大家都係會抽滿30年抽嘅，大家都可以睇我抽滿30年抽。咁就今次活動只有2個角色啫，就係一個就係呢個阿哲莎，即係呢個女主嗰個高原魔女，同埋一個紅龍拉卡係啦。咁就都合理嘅，點樣講都合理嘅，係啦。因為如果係出呢個所謂嘅，等陣先啊。如果嘅話，唔知點樣講好咧？即係如果佢出更多嘅話咧，就真係好多下，因為高原魔女間屋入邊至少有4-5個人係啦，即係唔計啲史萊姆精靈嗰啲，真係4-5個人喺度係啦。每個人放入嚟嘅話，個池應該好大係啦。咁我哋先打設第一城先，打設單場先。咁佢雖然話今次嘅合作係2啦，話係2，但係佢應該女主冇去到進一步強化嘅版本，所以真係最原始嘅女主嚟，即係淨係只有不死身嘅能力，同埋佢只係打史萊姆打到2門級係啦，呢個地步應該係，即係冇更一步進化之類應該係啦，即係強化佢咁樣。咁係啦，呢個高原魔女應該算係物理法師吧？物理法師，因為佢都用拳頭打交嘅時候真係。好，我哋先打先。佢今次活動有參加入嚟嘅怪咧，有一般嘅史萊姆，同埋紅龍，即係拉卡一種紅龍，即係同呢隻 game 本嚟嘅龍咧就唔同樣嘅。咁就有2個怪嘅模型啦，我睇完之後應該係有至少2個啦，冇錯。但史萊姆唔知會唔會有呢個小模型喺度，我唔清楚。但係係啦，就交換所要打到5層先至開嘅，咁就唔理佢住啦，隨便啦。好，咁我哋大家都係想睇重點嘅嘢，就係去抽嘢，冇錯。咁我哋嚟抽嘢。咁女主係呢個所謂嘅法師，然之後拉卡呢個紅龍咧就係盾嚟嘅，估唔到係盾，真係估唔到。好，我哋嚟望下啦，阿哲莎。咁我哋阿哲莎咧，佢嘅傷害點樣嘅咧？遠距離，然之後攻擊次數係6回。然之後單體嘅，即係六次，即係打六個目標咁樣，就係最頂係呢個7000攻嘅。7000攻嘅話，好似比起啲怪物嘅玻璃大炮係少一啲嘅，要講嘅話少一啲嘅。然之後就佢可以連發咯，但係佢啲技能係呢個叫龍捲啊，風屬性攻擊咁樣，3點能量就可以釋放。10倍傷害嘅遠距離大咩字，然之後掂到嗰個敵人咧就會吹飛佢嘅，就係直接彈開佢啦，冇錯。呢個嘅調劑真係有機會全員回復異常狀態，然之後一定時間10% SP 持續回復。哇！呢個勁喎，呢個即係呢個係對付啲異常狀態場咧好有用。1解異常狀態，2可以回血，回10%血，仲要喺一定時間內回血，所以佢唔係淨回10%咁少。呢個勁喎，呢個係失火經驗量增加，呢個係啦。OK 嘅，呢個係唔錯嘅。有飛行，有爆破，有鑑定，有風之力、火之力。
冇乜嘢，佢冇靈感冇幸運係啦，好可惜係啦。因為目前為止隻 game 入邊嚟講最稀有嘅兩招技能就係一個係靈感，第二個係呢個幸運冇錯係啦。即係如果你想全部都係合作極動漫角色嘅咧，你就只能夠去揾其他去代替係啦。因為呢兩個係技能係最難有嘅。幸運嘅話就係可能 Belu 可能呢個新樂咁樣先至有。然之後靈感只有呢個利姆路先至有嘅，呢部路先至有。係啦，其他嘅都係要去揾呢個原版嘅本家嘅角色先至有，淨化七王子先至有嘅，淨化其他都係本家先至有，就係拉卡嘅嘛，盾嚟嘅係咪啊？盾，然之後佢血量幾高下喎，血量12000喎，萬二血，然之後近佢嘅一回攻擊，然之後感覺上哇佢攻擊係周圍喎，佢係 AOE 嚟喎，近佢嚟 AOE 噴火下，OK 嘅呢個係，咁就係啦，佢就係純粹近距離盾係啦，近距離盾，然之後佢消費4能量可以變成龍形態，龍形態可以去噴火啦咁樣，對廣範圍對呢個怪造型呢個14倍嘅熱情傷害，就一定傷害係啦。對人哋有一定傷害量啦，冇錯，然之後自己 HP 低嘅情況下就能夠全方回復50%血量，係啦，都 OK 嘅，係啦，唔意外，好啦，好，咁我哋就嚟開抽無料先啦，我哋開抽無料先啦。當然啦，抽到女主可能會比較樂意啲嘅，因為女主始終都係遠距離。強嘅遠距離，佢係連發啦，佢係連發型嘅遠距離，即係唔似七王子叔咁樣。其實七王子已經好快，但係佢都係單發，但係佢係六連發，係啦。我哋就嚟開抽10連抽。今次抽完之後咧，我就一定唔會再，因為我要等之後嘅 Mapulu 同埋呢個Lisa， 因為佢哋只有2隻角色嘅難位，應該無意外就係女主梅普魯同埋呢個利莎，冇錯，係啦，有金色，冇錯，我哋可以去抽佢哋，所以我一定會留石留到去後邊嗰度再去抽佢哋。然之後小書痴嘅系列嘅話咧，我真係諗唔到小書痴仲可以有邊一個入詞真係要講，除咗女主之外，拉卡，代卡，仲有隻龍 ，OK 嘅，冇問題。很好，早嚟見我。好，呢啲就唔理啦。好似都係冇新嘅交互片，好可惜。好，咁我哋就嚟多10連抽，冇錯。係咯，即係小書痴真係諗唔到乜嘢喎。神官嘅話有機會係神官獎有機會係神官獎。咁呢2個角色啦，應該係，雖然唔係就2個孖言啦，即係2個女主。點樣？白色嚟，好可惜，冇新嘢。其實想要多啲交互片，我就係塞滿晒全部呢個交互嗰個卜佢啦，係啊。用抽嘅咧，嗰啲交互片咧，都出唔到其他我未見過嗰啲，暫時嚟講啊，暫時都未見過嗰啲。好，我哋就出去先，我哋相信下玄學好，而開抽就係你啦，冇錯，我就要女主，你女主我。其他女主，嗰時冇變大，冇變。
咁樣嚇我咯，好冇啊！我真係冇女住，真係。哦，好，係同我無緣，應該係緣同我無緣嘅係，咁我係唔會追嘅，冇辦法，我係唔會追嘅，因為下一次嘅活動，我係會想抽咩鋪路多啲。我好好奇咩鋪路係點個樣咩鋪路？佢係咪一上場就係嗰啲咩啊？嗰叫暴虐啊，一隻機械神啊咁樣嘅狀況。我好好奇，真係。我就係咩鋪路就可以出4-5個形態啦，要講就係咩鋪路就出4-5個形態。我出呢個暴虐，出機械神，出呢個原本嘅佢，就用希羅娜，用呢個海德拉毒龍嗰個形態就打贏佢，有天使添，仲有天使呢個係咯，嗰個玉皇之座可以大範圍搏，好血算啦，唔中冇問題，佢每日都會有免費單抽都有機會嘅，呢隻 game 係係啦，我就唔追啦。你哋喜歡想抽到全齊嘅就抽全齊，對我嚟講就係啦，今次唔係目標，你就唔抽全齊啦，冇錯。我平時就係咁樣嘅，如果係真係個作品咧，對我嚟講十分之喜歡嘅咧，我就會抽滿佢嘅，有機會抽滿佢，就係上次呢個腐爛咁樣。腐爛嗰次真係癲咗，要講嘅話真係癲咗，估唔到最後我係單抽嗰時入邊出咗隻黑貓裝備嘅腐爛，我咁樣算係有啲叫，唉，早知就唔追落去咁樣，啲頭都留翻喺度咁樣，係咯。因為100年抽嘅石頭都幾多下，都要用9000左右係咪啊？9000石應該係啦，但係結果全部都中晒係原版嘅腐爛度，覺得我腐爛已經係最頂咗嘅石，應該唔算頂吧？佢好似仲有一罪喺上架，但係算啦，呢啲隨便啦。佢就例牌呢隻 game，而呢隻 game 唔變嘅話咧，唔改嘅話咧，即係維持咁嘅狀況嘅話咧。你如果想每一期抽到固定一隻角色嘅話咧，基本上係可以嘅，因為你成個活動打完嘅話咧，就呢個所謂嘅石頭量咧係夠嘅，即係足夠你可以去抽30年抽嘅，冇錯。即係你主線打完之後，打完嗰個地下城，打完一啲即係上線啊，做任務咁樣，基本上加埋就基本上就係9000石嘅，應該係啦，係啦，冇錯，一次3000啊嘛，係啦，9000石係啦。基本上嚟講係回到嘅，係回到，就加上有啲佢啲網站入邊有少少活動啊，你參加佢有可能會有啲1-2千啊，或者可能有其他增加一啲石頭俾你咁樣。咁攞下，基本上都係可以有1-2千以上。其實要講嘅話，基本上都係 OK 嘅。我覺得要講我一隻 game 抽卡方面係好佛心嘅，對我嚟講係，即係30年抽得必定保底。呢個係放眼去睇，唔同 game 都好，即係好少有 game 真係同你講30年抽保底。即係保底入必仲係一隻合作角色咁樣狀況，我覺得係算係佛心嘅狀況嚟，呢個係。咁但係咧，佢另一方面就係其實佢咁佛心嘅話，其實都係背後係要抽到突滿佢嘅話咧，至少應該係要11隻嘅，11隻先能夠突滿佢嘅。即係由 R 級升到呢個SR 咧，就要3隻嘅，即係原本自己級嘅話就係4+3。再加3先到上呢個 UR， 就上 LR 嘅話係要4隻嘅，冇錯係啦。唔知點解要4隻，我唔知點解。總之係最後個階段咧，你要用4隻先能夠升到最滿嘅，係冇錯，升到1 level， 先升到嗰個等級係啊。所以總數你要抽11隻角色先至可以去得滿佢100 level 咁樣啦。咁當然你可以用嗰個進化嘅碎片去進化個波波去進化佢啦，冇錯。咁就係啦，你就唔需要特登去抽滿佢，即係佢攞嘢呢個進化一個波波同碎片咧，都算係易攞嘅。你任務做完，就基本上有至少有2粒半嘅進化波波碎片嘅，係咯。然之後就
剩翻得入去抽個籤啦，抽個籤隨便出啦，隨便出到咧就當賺咗啦，冇錯係啦。而且而家個籤變咗係有其他用處，就可以拎禮物啊，去換禮物啊，換嗰啲膠糊片咁樣。我覺得係用處變多咗，但係就真係變相嚟講就係呢個粒波難中咗，難抽咗。我應該要換隻萊卡上嚟咯，係咯。而家我嘅腐爛真係好誇張，我腐爛一劍可以1萬上，咁都啱嘅。而家係嘅話，都係已經升滿咗佢，係啊，升滿咗佢，咁樣都冇1萬上，一下1萬上嘅話有啲過分，係啊。咁然之後佢好似有一啲改嘅，其實呢隻 game 都有啲地方都有去修改定點樣，我覺得都係 OK 嘅，係一個唔錯嘅修改。然之後佢一個叫乜嘢？佢個叫鬧鐘系統咧，有啲弱嘅要講嘅話，因為個鬧鐘系統咧係要開住隻 game 嘅界面先至有效咯，好似係，因為我之前有教過一個時間，即係將佢離開咗佢一隻 game 嘅一個主界面啦、主頁面啦，咁離開咗佢，咁就試下睇會唔會響咧，因為係咯。咁佢有冇響咧？應該係冇嘅，因為嗰時我係彈機，諗住佢會自己響下咁樣，我睇下佢有冇響到。其實佢應該真係冇響嘅，應該真係。但係反而你真係要開住隻 game 咧，佢先至會同你報告。然之後咧，當你係咪之前約咗個時間，你約咗個時間佢會響先啱啊。但係你知開 game 咧，知你嗰個時間已經過咗，佢就會響，就會補翻之前冇響嗰個響聲俾你聽。所以就佢依個鬧鐘有啲弱，真係有啲弱，因為佢如果佢係可以係離開屏幕，去自己計算，即係機內呢個計算員自動彈提醒嘅話咧，咁就厲害啦。佢唔係，佢係有限制。今次嘅故事都算易打，唔係好長啊，又好難打嗰類，所以就 OK 啦，真係啦。咁我哋係啦，呢度順便補充下近期嘅一個角色嘅強度走勢係點樣啦。我去睇睇呢個 Wiki， 順便喺度講下，因為而家都係掛住打啦，因為呢啲一般嘅關卡基本上就冇乜太大用手打嘅必要。呢個就大家都確定咗係咁樣，應該係啦。咁就唔需要特登去暗掣，係啦。好，我哋望下先。睇下先啊，佢哋應該有人更新咗大概㗎啦。即係我覺得呢隻 game 咧，你話係咪一定要有最強嘅角色先至可以玩咧？我覺得係唔使嘅，真係唔使。即係呢隻 game 係你中意隻角色嘅話，你就盡量抽嘅，係盡量抽，係咯。即係你可能只係中意一套作品嘅，咁你就抽嗰個作品就係啦。你唔需要特登去追全部角色都要有咁樣，係咯。你可能就係嗰個作品中意嘅，咁咪抽嗰個作品咯咁樣。你可以全部石頭愛煙落去嗰個作品抽想要嘅嘢都得。除非你係有其他想要嘅作品啦，咁就建議你就見到有嗰隻作品喺度喎，咁就可以去參加。我覺得先提前儲零石啊咁樣。基本上一個活動內儲石嘅話，都好快可以儲完，係啦，冇錯，儲到。咁一最強嘅 SS 評價咧，有 Lucky 啦，同埋有 Sylvie 啦，有 Kido 啦，有 Milimu 啦，有呢個Vilu， 有呢個薩洛特啦，有呢個呢個咩 Blue 啊？咩咩貝魯係咩貝魯？呢幾樣啊，基本上就係法師
麥基士啦，然之後沙洛特啦，係啦，沙洛多呢兩個係大範圍法師，然之後速度又唔算係慢嘅，即係算係啲高強度嘅啲法師啦，算係啦，廣範圍，然之後速度又唔慢咁樣。然之後就斯路菲就係奶媽啦，唯一一個奶媽。點解佢會入到去咧？因為佢有招風魔法，佢招護嘅人係風魔法，可以廣範圍造成大量傷害，即係佢嘅奶量唔算差，係啦。咁就 Kido 就純粹係手連擊啦咁樣。我覺得 Kido 還好，但係佢算係近戰入邊數一數二快。戰鬥傷害算係快嘅，即係佢打幾下，打3下其實幾快嘅。然之後 Milimu 都係勁嘅，傷害高嘅嗰、那個擴散星龍爆高傷害24%好似係啦，4倍啦，差唔多啦。然之後 Milu 就喺個風啦，嗰度3塊可以有個風去拉啲怪過嚟群體消滅啦，幾厲害下。Mabelu 就係、是、我唔明 Mabelu 勁喺邊度啊？佢嗰個冰分身係冇用處嘅喎，唔會拉怪嘅喎，佢會拉怪咩？嗰個冰分身會先。我之前我用佢咧，一個叔叔嘅第二個舅母嗰個東神劍，佢嘅效果咧就係行到邊就會去留下一個冰嘅一個分身喺度嘅。嗰個分身咧，我覺得就未去到咁勁抽，未去到話有嗰個好勁嘅用處，係啦，但係佢的確係好過利姆路，要講好過利姆路，佢至少可以點樣講好咧？咁啲距離長少少，會唔會咁講？真係長少少，會唔會咁講？差唔多啦。我哋唔好望佢點樣解嘅人先。就呢個係攻擊敵人50次 OK 嘅，咁我就唔升住，因為就盾式就真係有啲微妙，要講有啲微妙，係啦，基本上係啦，人哋話攻擊力比佢高啲，我覺得還好啊，只可能係佢有呢個束縛狀態，即係將打完隻怪咯，即係隻怪會有呢個俾人綁住佢呢個情況。但係好似冇講佢嗰個潛影咧，佢個冰潛影係真係勁。其實佢冰潛影嘅造物咧，純粹係特效嚟，真係係啦，乜嘢啊？睇先，然而留下幻影，係啦，沒有，係啦，我真係就純粹係特效咯。佢嗰個冰造型係，即係如果佢嗰個冰嘅幻影咧，可以拉仇恨嘅咧，佢就超頂嘅。要講佢真係超頂，如果真係咁講一句，即係如果係呢個，我哋可以試一次俾大家睇呢個Mabelu 係啦，試一次 Mabelu俾大家睇。如果佢有冰嘅幻影咧，佢可以拉怪咧，佢係超完美，嘅一個殺士，真係，因為佢俾人引咗啲怪去打隻冰幻影嘅時候咧，就可以打嗰隻怪，因為殘疾喺個幻影度啊嘛，咁樣嘅話咧，佢就唔會受傷，咁係超勁嘅，要講係超勁嘅，呢個係，我哋去打多次主線啦，冇錯，係啦，打多次主線，咁佢嘅故事去到邊度？其實佢算都冇所謂啦。即佢前一二章都係講緊第一季嘅嘢，係啦。呢個係咪佢哋呢個萊卡火龍啊？定係本家過嚟啊？係咯，我唔知喎。但佢係紅龍啊，我就知道佢係紅龍啊。然之後咧，今次佢有改到咧。而家啲交互片咧，佢數量係固定咗嘅，佢有個每一關嘅量係幾多，唔會打超過。
即係你不斷刷咧，你見到佢個量冇晒咧，就證明佢嗰個副本嘅啲獎勵啊已經係空咗啦，冇錯係啦，已經空咗。以前好似可以無上限刷嘅，但係好似而家俾人哋收咗呢個筆，定係呢個叫上限啊，真係啦。因為有呢個上限嘅關係，所以就冇辦法再刷多一塊相同嘅交互片出嚟，係啦。但係之前有刷到出嚟嗰啲咧，就應該冇回收嘅，應該係，因為我仲保持緊有啲交互片喺度，係啦，應該就唔會回收。但係就之前刷出嚟嗰啲就多咗嗰啲咧，就多咗，而家就應該好難刷到多出嚟，就反正佢有每一個關有限制嗰個數量，係啦，即係你唔會突然間再多一塊咁樣，係啦。即係再多一塊呢個情況已經係唔出現啦，已經係即係之前都可以不斷刷咁樣，再多一塊咁樣，多一塊你就可以多一啲交互片去做更加多嘅一啲拼湊嗰啲組合啊咁樣嘅。都咁耐都有，應該係有啊。我哋知道，呢個所謂分身咧，佢啲怪係唔會打佢嘅，啲怪係唔會對佢有呢個叫有仇恨喺度，係咯，所以我覺得佢係比較弱就有咁嘅原因，係咯。佢噴3個咁樣。2個係啦，即係直線或者佢會轉個頭，所以要掃到其他怪咁樣。佢鎖咗邊個啊？我鎖緊鎖司徒劍。然之後，我覺得好似難度改變咧，係會影響佢哋一個機人嘅個維持時間，應該係咯，會只係影響你維持時間。咁我哋要去拎一啲能量，咁我先可以顯示到呢個內卡嘅大技。翻嚟咩事？翻嚟啦！然之後咧就要按掣。就整呢個紅。咁應該佢冇紅龍呢個模型，應該係紅龍嘅模型唔係咁嘅樣。係咯。呢個史萊姆有呢個有霸體，所以就冇辦法一下打死佢。傷害就睇唔出嘅，因為史萊姆佢有鎖血，所以就一定係到底血量就會爆，所以就傷害睇唔出，傷害睇唔出。佢哋睇下咩俾呢個凍神劍嘅全部將佢凍晒。但佢只能鎖隻怪，其實唔係好勁，佢咪範圍鎖。但係傷害高少少，啲人話係傷害高過利姆路。我只能講，我唔知定義刺客係一個好勁嘅職業，定係一個好唔掂嘅職業。有時候真係，你話佢唔夠傷咧，又真係唔夠傷。你話佢
好脆皮咧，的確真係好脆皮。但係佢勁嘅地方就係佢可以潛影，佢可以隱藏自己個存在，即係佢唔會俾人哋有仇恨值，佢又唔會打佢。即係如果你係唔嫌麻煩嘅咧，你就可以不斷用佢嚟去隱藏，不斷去打，咁你就係唔會死，可以點樣都可以慢慢打過個關佢，係咯。有啲關咧真係好難嘅，即係如果你真係要贏到咧，你一定要用刺客去過嘅，真係因為就真係太多怪打唔過咁樣。然之後就係S 級咧就係有利姆路啦、山洛啦，然之後Mukoda 啦，有呢個七王子啦，有弗蘭啦，有呢個一大隊就一個哦。然之後呢個高原魔女咧，高原魔女都係呢個 S 級嘅，冇錯，係啦，即係我哋嘅阿茲薩都係呢個嘅 S 級嘅，睇下先，點解佢 S 級咧？睇下先啊，佢傷害，然之後攻擊速度算快啦，然之後距離算遠啦，咁樣係咯，六連發，然之後佢。就應該可能係比較暫時，但係就望到佢呢個全體以上解除咧，呢個已經好勁抽，已經係啦，即係佢有講過佢個boss 吹唔到啊，就正常嘅，啲怪太大吹唔到正常，有啲第二人係基本上一隻手基本上真係幾厲害下，即係實要抽嘅，即係實要講要抽嘅，但係我唔追啦，係啦，我唔追。就拉卡就係 A 級啦，咁樣正常嘅。咁就因為盾啦，盾都係唔係特別高。估唔到 Beru 係 A 級 ，Beru 都係 A 級。叔叔啊 ，Beru 紅丸啊，斯娜同埋Yuki 啊，同埋呢個腐爛嘅黑貓都係 A 級，係啦，估唔到。然之後第呢個 B 級就係有呢個 Ludius 啊，一個冇職業男主啊，阿魯士啊，呢個鑑定魔法嘅男主啊。然之後西卡加路啊，西卡姐路啊，呢個都係 B。Silva 都係 B， 盾即真係已經跌到兩個，係都係 B， 真係有啲弱係啦，即係基本上全其他都係本家，即係最後都係本家 C 啊，都係本家咁樣係啦。唯獨是咧有一個本家咧，去到 S 就係佢呢個本家嘅獨特團長係啦，獨特團長真係太誇張啦，真係啦，因為流同埋呢個叫咩啊？呢個I C 同埋呢個流都係 S 級係啦，冇去到 SS 係啦，即係啱嘢，冇咁強下火要講係咯，基本上奶媽咧，奶媽得兩隻奶媽嘅，有得兩隻奶媽唔係好多，但係盾色都一定係偏低，但係估唔到一拉卡係可以去到 A 嘅，即係去到 A， 紅丸都係盾嚟嘅，紅丸都係盾，係啦，呢兩隻去到 A， 證明佢傷害唔低，係啦，傷害唔低。阿茲薩佢係 S， 所以就基本上中規中矩係啦，好。咁就目前嚟講係最少嘅就係個Debuffer 一個，即係 Debuff 嘅一個職業太少係啦，即係可能之後可能會有大量嘅 Debuff 嘅角色Debuff 嘅角色，即係可能會控場啊，但係控場角色咧就好微妙要講喎，平時又唔會打交，然之後係咯，平時又唔會打交，佢只能放一下嘅人。一關嘅人咧，有機會只係控場，可能鎖怪啊，或者可能係有啲Debuff嘅Debuff。哇！其實佢嗰個噴色有啲弱，一要講嘅話，對王可能有用啲，但對細怪就唔可以用，係啦。冇乜所謂啊，隨便嘅真係。咁大家
其實可以嘅，即係自己睇自己中唔中意嘅嗰個系列啊同埋角色咧咁樣。你中意咪抽，唔中意可以流逝咁樣，留低佢之後就有更加多嘅唔同作品先再抽咁樣。咁我純粹係中意先至再抽咁樣，係啦。因為我每套作品都有睇咁樣，我覺得有必要抽下，反正佢30年抽又唔會話影響咩實力後量，咁每次活動都會出翻咁多量出嚟咁樣，我都係要少抽下咁樣，係啦。即係你見到我中意嘅，真係想抽，我就會揼多啲落去咁樣，特別係呢個富蘭咁樣，係啦，直接抽半咗去，係啦。咁當然啦，到時真係可能去到嗰個地步，跟住咩膝頭斷缺啦，咁一定到時就會課金嘅，到時就會課啊，冇錯係啦。即係我暫且觀望先啊，真要講嘅話，任何 game 我覺得都係要觀望1-2年先啫，真係要講嘅話，即係好難過去會1-2年就拜。但係目前為止嘅話世界嘅話，雖然唔係話特別去多人話有好評咁狀況，因為佢哋可能有換方式又好，乜嘢又好，其實佢評價唔係話去到好好，其實要講嘅話，即係比較兩極，有人話佢好，有人話佢唔好咁上下啦。咁呢個係暫時嘅狀況，望到都係其實要講嘅話，即係可能好嘅地方，可能佢抽容易抽啊，我唔知啦。然之後 set 頭數得多啊，然之後唔好嘅地方就係佢要抽嘅數量實幾多下，要抽手隻先至抽滿佢啦。然之後有啲戰鬥嘅方式啊，玩嘅方式啊，然之後比較冗長嘅轉身嗰個輪盤，你要玩5次，你要玩5種難度。呢隻應該新嘅話未見過呢個動作。好，紅龍嘅對決，有啲紅龍嘅對決係咯，唔同嘅呢個龍嘅呢世界嘅龍咧，比較叫簡單啲，比較叫冇咁細緻嗰啲龍嘅樣係咯，所以就應該呢個世界係呢個係本家龍嚟，呢個係本家龍係啦。好啦，就今次嘅活動就咁上下啦，應該就同大家都玩完啦，冇錯係啦。咁我之後就會再自己慢慢喺度拆佢啦，冇錯。咁你要升滿隻角色嘅心去到100咧，係真係有啲難嘅。目前為止我都未過50以上，好似係未過50以上。好，咁你都已經試咗大概嘅嘢啦。咁抽唔到女主就抽唔到女主啦。呢個係我飛啫，係我非洲冇錯。咁你要升佢啦，就不斷喺度食佢啦，咁樣係啦。食佢為咗係拎一個叫新嘅口感度信息啦，冇錯係啦。咁樣係啦。好，去到最後啦，咁送佢啦，有成就咁樣啦。好，咁就目前就咁樣啦。望落去實真係好高嘅，7000雙都係幾高下，因為近戰頂多都係去到呢個5000咁樣係啦，5000幾。咁我哋係咯，基本上每個職業都有佢嘅長處同埋短處啦，你唔可以淨係用死一個職業啦，冇錯係啦。好啦，就咁上下啦，我玩落去就睇落去，我自己都唔係特別勁嘅，而且隨便玩咁樣啦，係啦。其實呢隻 game 重點係對自己中意嘅作品去抽去玩佢，又係啦，基本上冇乜特別嘅要求啊，要講嘅話係啦。其實你可以一隻刺客係啦，本家刺客都可以玩完全部嘢故事，全部嘅嘢咁樣係啦。辛苦啲就係，辛苦好多就係啦，冇錯。好啦，咁係我要砌滿埋一個版俾大家睇。佢因為佢版變咗4個之後咧，我裝咗全部都係泛用嘅傷害為主嘅，所以就係啦。好，咁砌滿埋呢個就12塊就滿啦。編輯先。我依塊有冇太過去叫乜嘢咧？太過去
照顧啊，定係去關注佢要點樣砌會好啲咁樣，所以就比較亂嘅，要講啊，話係比較亂嘅。睇下先，我諗我點樣砌會好啲咧？唔得喎，咁樣砌唔多得喎。等陣先啊，我哋咁樣。而家咧，我哋有好多呢啲咁嘅唔同嘅嘢。咁樣先，然之後咁樣嘅話咧，我會少一格。我會少一格嘅話，嗰一格就唔多幾好。咁樣嘅話會唔多得。我哋咁樣咯，我哋試下咁樣先。咁樣嘅話，我就會食唔晒就算啦。我哋就用咁樣啦，唔好換乜嘢啦，就咁樣咯。咁樣嘅話，我只可以用呢度啲實門佢唔係喎，咁我都好似唔太可以實門佢喎。等陣先。仲以為可以實滿佢添，係我太膚淺真係。睇下先，實唔滿喎，而家我狀況係處於實唔滿嘅狀況。而家處於呢個實唔滿嘅狀況，我算啦，實唔滿，之後先再算啦，之後先再去試下點樣砌啦。咁就咁上下啦。而家目前為止就係咁樣。然之後呢啲個人嘅佢交互板咧就未開嘅，係啦。要開嘅話都好難開，你要全部都要抽到之後，先至再慢慢去升滿100心。100心都係好遠嘅事，係啦。好，咁就咁上下啦。喜歡就我讚下訂閱啦，隨便啦。唔啱都冇乜所謂，好啦，咁就拜拜。